大家好，又係我豬仔阿 King。喺2026年嘅第一條片，我就回顧下2025年有啲咩好好食嘅手信同必試嘅 item， 同埋好好用嘅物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俾少少鼓勵，訂閱我嘅頻道，同埋俾個 like 我啊。第一個要介紹嘅就係位於麻布台之丘 Yishia 嘅餅乾，我哋要試嘅就係佢嘅牛角包，同埋佢依間店鋪限定款嘅白色鐵盒餅乾。Yishia 嘅牛油至今都係用傳統嘅木桶攪拌技術，將 cream 慢慢打成牛油，牛油保持住奶香嘅味道同埋絲滑嘅口感，咁多年都冇變㗎，一直係法國三大皇室御用嘅牛油之一。我哋試個重點牛角包，呢個牛角包係600幾嘢，有個好大個嘅，咁大個係2000幾嘢咯。咁呢個有兩隻，一個 standard， 呢個係 double 嘅牛油。唔係喎，軟身嘅 croissant 嚟嘅喎，唔係個皮硬到阿媽都唔認到嗰隻咯。但係好油，double 咯都話。我諗佢熱仲好食，佢好似食緊牛油咯，即係嗰陣牛油味係好香嘅，同埋佢好鬆化咯。基本上你係一咬落個口度，佢一化開咧，就已經係嗰個溶咗嘅牛油喺個口度咁嘅感覺咯。我哋仲買咗呢盒麻布台之丘店鋪限定嘅餅乾，哇！可以打開已經好大陣牛油香味。哇！佢有啲幾隻曲奇餅。我哋試下個餅先，好香牛油味嘅。佢一咬落去鬆化係，你一咬每一下佢就已經開始散晒。同埋嗰陣牛油味同糖嘅味道充斥晒喺你個口度咯。同埋佢有少少 toast 嘅味道。呢個好食。呢個好脆個聲，好香斯利文味咯。佢呢塊好硬，但係佢個斯利文味係好出咯。佢 cinnamon 唔係一啲好似好廉價嘅 cinnamon，即係好假。佢直頭似係成條肉桂條你咬落口咁樣嘅味道。同埋佢 cinnamon 味走退咗之後，佢都仲有少少牛油味剩翻喺呢個口。第三個係佢自信之作喎，佢個蛋香味好重嘅一個。但係有冇牛油味，有冇特別嘅味道，真係唔夠出咯。佢又冇第一嚿牛油味咁香，又冇第二嚿個斯利文味咁獨特。但係佢呢一個係比較偏重蛋味嘅，佢個口感係介乎喺斯利文嗰塊硬棍棍同埋第一塊好鬆化嗰塊牛油餅乾嘅中間位。都唔係嘅，咁有陣奶味、蛋味、奶味咯。但係記憶點唔係好大咯。佢呢個係自信之作嚟嘅喎。佢呢度寫。佢係高級版嘅麥維他燒烤餅啊！係 texture 係似麥維他嗰陣味。暫時我最中意係第二塊啊！而家試埋最後一嚿。佢應該杏仁嘅。佢入邊係好多層嘅酥皮，好似將個拿破崙咧壓扁咗，壓成一片嘢咁。但係佢中間係有少少我想焦糖咁樣嘅嘢。好黐牙㗎，但係呢個幾好食喎。佢有拿破崙嗰個酥皮嗰個香味嘅，但係佢唔係鬆化嘅，因為佢係壓實咗嘅拿破崙，壓到直頭係變咗一嚿好實滴滴嘅餅乾。但係佢個口感係煙煙韌韌幾得意㗎。佢應該有啲焦糖咁樣，佢嘅 texture 係 interesting 嘅，但係有少少甜咯，杏仁味啦、酥皮味啦、一啲 toast 嘅味道啦，同埋佢呢個應該係 cell layer。係 cell layer，即係好多層次感。係啊，都 OK 嘅呢個。整體係第三塊冇乜特別，1、2、4都 OK 嘅。但係記憶點好大就係第二塊啦。第四塊就個感覺係你未食過嘅曲奇餅咯。除咗店鋪限定嘅版本，亦都有普通嘅版本供大家選擇。佢嘅價錢大約係1000至到2000yen不等。我哋首先開曲奇餅，咁我哋試下呢一塊先啊。佢依塊係基本嘅牛油味餅乾，牛油味非常香濃。呢一塊嘅厚度有成隻手指咁厚啊！佢嘅牛油同埋鬆化程度係極高，食落嘅感覺有少少似香港嘅 Jenny's Cookies。第三種係一盒只有2塊嘅酥皮餅乾。哇！覺得2塊嘅啫，1塊。2塊，佢都有個E字。
但係佢好似折埋一劈可以焗咁。呢個其實係酥皮嚟㗎，呢即係佢兩嚿嘅，但係好食喎。有底係勁多砂糖咯，面頭係一份焗到脆嘅糖漿嚟㗎，即係乾咗凍咗嘅糖漿，所以佢個面頭個糖個脆皮係超脆，但係佢又唔係好甜嘅啫喎。哇！呢個好食喎，呢個幾錢啊？呢一盒嘢1150yen，即係你當1200啦。哇！60蚊啊，差唔多成30蚊嚿喎呢嚿嘢，但係呢嚿嘢好食嘅。跟住至白色罐呢個。呢個牛油皮都唔係好重，但係個 texture 咧有少少似大罐 cinnamon 嗰個味，但係都好食嘅。呢個就唔係鬆啦，唔係食牛油味咯，係食個餅本身嗰個脆嘅口感。跟住開呢個，哇，好靚啊呢個！呢個獨立包裝，呢個一罐都係18。呢塊係上面有啲糖霜喺入邊。呢塊係超鬆化，一啲都唔甜。不過整體成塊餅乾都有種好油嘅感覺，但係勁鬆化，揾條脷一頂就散晒啦。咁開箱完餅乾，我哋都試下而家超人氣嘅便利店自家製飲品。佢將呢個去水種美顏飲，跟住溝下咖啡。咁就會變咗西西里咖啡，咁神嘅。嘥俾大家交佢，好試下先。唔係好好飲喎，真係㗎？係喎，佢係有啲似係清邁飲嗰杯青檸咖啡。青檸咖啡係啊，係喎，真係好好飲喎。係喎，真係好飲喎。即刻醒喎個人仲要。呢個好飲，大家試下。中意飲咖啡嘅。買支木庫咪加埋落去。飲完自己調製嘅咖啡，我哋就睇下2025有啲乜嘢好用嘅物品介紹俾大家啦。第一個要介紹嘅就係呢個微波爐用嘅煎鍋。我之前都出過一條 YouTube Shorts 介紹過煎牛扒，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條 Shorts， 佢真係好好用。除咗煎牛扒之外，煎餃子、炒少量嘅雜菜、煮一個人份量嘅食物，真係超方便啊！咁我第二個要講嘅就係好好用嘅油壺，同埋可以噴出嚟嘅醬油樽。個油壺呢，超級好用。都係喺 Vcons 買嘅，佢係500 yen 一個，咁佢又係可以呢個嘴就咁倒出嚟啦，或者係噴嘅，咁佢噴呢仲要係勁勻循咯，係勁散嘅霧嚟嘅，咁同埋個嘴呢係唔會有油流喺個壺度滴落嚟，呢個壺又係超好用啊！呢個我嚟裝咗豉油，咁如果豉油呢，你咁樣撳就可以直接倒出嚟，咁樣。但係呢，大家亦都可以噴，咁佢霧化得幾犀利。跟住落嚟要介紹嘅都係微波爐嘅煮飯神器，佢比之前嗰個仲犀利啊！除咗煎之外，佢仲可以蒸、炒、煮、燜同埋焗，煮少量飯餸，一人前嘅神器啊！個說明書底度叫大家唔好掹咗下邊一粒黑色滴，即係照 normal 咁樣晒嘅。咁今日我哋就試呢個煲啦，咁我就整煎雞扒法，我哋就先喺呢度落啲油啦，咁我哋就醃咗塊雞扒。就雞皮向下，咁就盡量將塊皮貼住個煲底，咁跟住呢，我哋就再加啲花椒粉，咁我哋就冚蓋，微波爐600瓦中火啦，就加熱7分鐘，睇下個情況點。咁另外呢，我就整咗半粒米，咁就浸佢大約15分鐘至20分鐘，一陣間先至焗飯。好啦，我哋煎完。哇！煎嘅一樣，哇，同煎嘅冇分別。咁呢啲油呢，我哋就唔愛啦，就倒咗佢。咁我哋跟住倒嗰啲浸咗嘅白米啦，然之後就加翻100ml嘅水粒俾佢，跟住冚蓋。都係600瓦中火，大約煮佢13分鐘，然之後焗7分鐘。好啦，過咗13分鐘，再焗咗7分鐘。啊，軟綿綿嘅白飯，哇，軟綿綿㗎。
仲有好香嘅雞油味哦。再擺翻個雞扒上去，最後再加埋個荷包蛋，再落埋煲仔飯豉油。哇！30分鐘就搞掂咗個晚餐啦。講完廚房恩物，就講下旅行嘅正嘢啦。我哋介紹嘅係又有得玩又實用嘅嘢，大家見到一定要留翻個啊！送禮自用都超正啊！白色，藍色都靚嘅。好搞笑，扭蛋加濕嘅，呢個係 USB 叉電。咁佢入邊我加咗水咯，大家記得唔好加水喉水啊，一定要加蒸餾水或者過濾咗嘅水。但係幾好喎，佢係用 USB 尿袋就已經可以加濕啦，即係帶去旅行就咁一個波，勁方便咯。同埋佢係冇開關掣嘅，總之你一俾電佢，佢就會着。最後介紹嘅好物就係我上一條片御殿場入邊都有用到嘅飲品保溫套。而家日本呢出咗呢一隻手巾嘅飲品套，咁佢係可以包住罐嘢飲咯，唔同 size 嘅凍飲。如果你夏天有凍飲呢，咁佢就可以將佢擺咗喺入邊，咁有水都唔怕咯。咁佢而家有個哆啦 A 夢版，咁佢入邊嘅質地係錫紙嚟嘅，咁可以 keep 住佢凍咯。咁同埋呢，佢下邊有個拉鏈嘅，咁佢就可以開咗個袋，咁佢就可以企喺度。咁佢個底呢就係咁樣嘅，同埋佢係可以變唔同高度，佢有幾個接品俾大家揀嘅，咁樣就可以罐裝嘢飲嗰度。咁佢出邊都係毛巾質地，咁你亦都可以當佢係抹手布咯。咁佢除咗呢3隻呢，你可以摺埋當佢手巾咁用，即係愛嚟抹手啦。咁但係如果你出街飲嘢嘅時候，或者擺縮骨遮啦，咁譬如如果佢濕咗嘅，咁你咁樣擺入去索翻佢，咁佢就可以索水咯，就唔會把遮滴到濕晒咯。或者你有時飲凍嘢啊，佢都可以做到個溫度唔同啊，個水氣佢就會同你索咗咯個袋。你有時買雪嘢咪有包急凍冰包，通常會擺翻喺冰箱嘅，你都可以包咗喺入邊呢，咁你都可以當冰袋咁用。叮當呢一個呢，其實就會貴少少嘅，咁因為叮當呢一個呢，就佢係可以直接拉開個拉鏈呢，直頭係成塊手巾咁用。咁佢亦都可以拉翻埋，就會變翻個包包。所以呢隻毛巾袋都有幾個唔同嘅款式俾大家選擇，有保溫嘅，有可以打開變成手巾嘅，亦都有最基本裝水樽嘅款式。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揀翻一個俾自己啊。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如果仲未訂閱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嘅頻道，撳埋個鐘仔，咁一有新片，大家就會收到通知。咁我哋下集見，拜拜。